我今年呢91歲，差唔多92咯。我呢即係好早成40-50年前懵懵地，佢呢次呢去我嗰度宣傳，即係咧講咁好咧，係我揾啊許小姐，即係我幸運啊！我拉晒佢唔俾佢走，一定幫我㗎喎，佢就翻嚟聯繫幫我。我1個星期啦，我而家要睇緊比以前好多，而家我心情好好多噶啦。阿鍾院長服務得又好，阿許小姐同埋嗰個潘總係嘛？哎呀，真係感謝呢3個人係我嘅救命恩人啊！又青光眼又神經衰退咧，非常嚴重，左眼又盲咗，係得你睇到啲咁多，好凄涼，你哋唔知道咋？我一入嚟咧，好乾淨，空氣又新鮮，所以對我印象咧，第一眼一入嚟我就好中意噶啦。我真係服務真係我好少見服務咁好啊！獎勵唔能夠俾錢啊嘛，所以最好係錦旗咯咁啊。